紹下自己啊，好嘛？點解叫203集火？我好似又要再問多次呢個問題啦。我哋因為我哋第一次夾 band 嘅地方咧，嗰個號碼係203啦，跟住咧我哋入面買咗一個好大嘅雪櫃，即係裝雪條嗰啲，跟住我哋就覺得自己勁似雜貨屋，跟住我哋就叫咗自己做203集火，我哋就咁啦。OK，咁你依家個狀況啦，同先上一次嚟參賽嘅時候有冇啲咩唔同咧？我哋轉咗個 keyboard 啦，跟住同埋 vocal 變咗我啦，係因為發生咗好多事啦，最尾我哋又有變動，跟住所以我哋決定再次參賽。好啊，咁啊睇下今日你哋個演出啊，會唔會都如你所願啦？係啊，希望你都盡力啦。係高思思盡量睇你彈 bass 彈多啦，喺呢一隊樂隊就要睇埋你唱歌，真係係。OK， 好，馬上將個台交俾你哋咯。好，需要你嘅掌聲，我哋歡迎203集。我哋首歌咧叫 Yoake， 我哋係一隊日文嘅 band 啦。咁所以我想喺我哋玩之前同大家講一講我哋首歌嘅意思，就係想話俾大家聽，即使有人離開咗你或者唔喺你身邊，佢都依然會喺你嘅身旁。而今次我玩呢個比賽，我希望可以傳遞到去我上一個 vocal 嘅深度。其實首歌唔係 sad 嘅，所以大家 high 啲。
Thank you，2030報。咁我哋今日咧，熱嘅掌聲，2030報先。亦都俾熱烈啲嘅掌聲俾我哋頭先咁多隊出場過嘅比賽樂隊好唔好啊？係有14隊嘅樂隊，今日已經喺度比賽啦。冇錯。 2030報勝出手咧，將會得到呢個水晶獎座啦，恭喜葉金源、花花同埋班長你嘅發型自己一個嘅，恭喜晒，恭喜晒！將會得到呢個水晶獎座啦，恭喜葉金源、花花同埋班長自己嘅，恭喜晒！恭喜晒！今晚最後一個嘅係啦，亦都係最緊張嘅時刻啦。究竟邊一隊樂隊係會成為我哋香港青年樂隊大賽2025公開組嘅冠軍呢？冠軍就係有 number 嘅2030個。我今個香港青年樂隊大賽2025公開組冠軍。冠軍會得到呢個水晶獎座，現金獎2000蚊，福利現金獎3000蚊，KKBOX 1年嘅服務，到你嘅1隻箱同埋孖上喇叭一個啦。上年你話佢哋係咪攞亞軍啊？今年係不實所願。不實所願喎，攞到冠軍，恭喜晒2030報！我哋為自己成咗，我哋俾多熱烈嘅掌聲，2030報，獲得香港青年樂隊大賽2025公開組冠軍。好，去到呢個時候，我哋所有獎品同埋獎項都已經頒發完畢啦。